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日式炒麵 Yakisoba。好簡單，好易做，好啱一個人夜晚或者係宵夜食都得嘅，我覺得。即刻開始啦！嗱，其實日式炒麵咧，最主要嘅材料當然係嗰個麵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就會有呢一個豬肉片啦。椰菜我覺得一定要有嘅。咁跟住嗰啲咧嘅蔬菜咧嚇，我就覺得你自己可以自由配搭嘅。而今日咧，我哋有呢一個豬肉片啦、椰菜啦，我仲加咗呢一個洋葱同埋紅蘿蔔嘅嚇。OK，咁我哋做第一樣嘢先。第一樣嘢醃一醃個豬肉片啊嚇嗱。呢一個咧，我就喺啲凍肉鋪度買嘅豬肉片啦。咁咧，佢又捲住嗰啲打邊爐嗰啲啊嗱，一塊咧就係咁樣嘅整出嚟。OK， 好啦，為求方便起見咧，我就攤開咗個出嚟先。跟住我就會將佢咁樣啦，一半啦，個人喜好嚟嘅啫呢啲。然後咧再切開一半，變成4塊。OK， 感覺上好似多啲，但係其實你都係食咗3塊嘢啫。好啦。跟住我哋就會落少少鹽啦，少少得啦，唔使太多，因為咧呢啲豬肉啊好薄嘅，如果太多鹽咧走晒啲水咧就好差啦。好，跟住少少黑胡椒，黑胡椒咧完全係個人喜好，你可以唔落，不過落咗香好多。跟住輕輕捽一捽佢，因為咧嗰啲豬肉片好薄啊，咁於是乎咧我唔會喺個兜度喺度搞。咁如果咁搞咧，咁佢會爛啊，我就唔中意啦。OK， 好，咁跟住咧就放翻喺你頭先嗰個碟度啦。由佢醃一醃，唔使放喺雪櫃，因為咧我哋好快咧就會煮嗰個麵噶啦嚇。如果你真係想做定先嘅，冇問題嘅，咁你咪保鮮紙包住佢放喺雪櫃咯。OK， 而家我哋要搞個麵啦。嗱，麵咧，我今次咧就係喺啲麵鋪咧咁就買咗咧，佢哋叫佢做拉麵嘅。嗱，其實咧，如果喺香港做 Yakisoba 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可以用平時你食開嗰種油麵咧去做嘅。咁啊，但係咧而家好多鋪頭咧都有呢啲咁樣嘅叫做拉麵嘅麵咧賣嘅。OK， 咁當然咧如果你話我想試下用烏冬喎，咁得唔得咧 ？OK 嘅。嗱，其中一樣嘢你要記住咧，做呢個 Yakisoba 嘅咧，你一定要用一啲煮熟咗嘅麵，熟咗嘅麵先得。譬如話烏冬啊、油麵啊，或者係呢啲拉麵啊咁樣。因為咧，如果你係嗰啲乾嘅麵啊，或者嗰啲好似上海麵嗰啲嘅話咧，唔係唔得，你要煮熟翻佢先得咯，唔可以直接去炒咯。OK， 咁所以記住呢一樣嘢咯噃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個咧買翻嚟嘅拉麵咧，我哋都要處理少少㗎嚇。首先我哋咧就要將佢沖一沖水嘅。又點解要沖一沖水咧？因為咧佢其實上面有好多油啦。咁你其實咧為咗乾淨起見咧，我哋想沖一沖佢，用水喉水沖得㗎啦。因為咧我哋唔知道嗰啲油係咩油嚟㗎嘛，沖一沖佢會好啲嘅。沖一沖佢先。嗱，咁如果你中意方便啲嘅話咧，可以放喺個燒機度，然後咧水喉水係咁肥下佢啊，找下佢啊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沖洗咗一次之後咧，咁我哋用個燒機擎一擎個水啦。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倒落個兜度，然後咧就攞2個調味啦，一個咧就係米酒，一個咧就係豉油。咁啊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想再辟一辟咧，有陣時嗰啲麵啊，尤其呢啲麵咧。佢有一種即係你可能係鹼水味啊，或者係你可能稱之為腥味啊咁樣。我哋用啲酒啊、豉油啦咁樣去整一整佢咧，咁啲味咧就會走咗啦。咁出嚟嗰個炒麵咧好食好多嘅。好，我哋用啲酒淋咗佢先，唔使太多嘅。跟住我哋撈一撈佢。好啦，然後咧揾翻頭先個燒機出嚟。嗱，你剩低呢啲我哋係唔要噶啦，由佢咧喺度再擎一擎嗰個水，因為咧我哋一陣要去。放落個鑊度咧，盡量咧就要少啲水分嘅。OK， 好，咁而家咧放埋 1-2 corner 先。好啦，跟住切嘢。椰菜嗱，呢個椰菜咧係扁嗰隻，扁嗰隻椰菜咧我都講過好多次啦，就係會爽脆啲嘅，用嚟炒咧就係最 perfect 嘅。咁燜用啲咩椰菜啊？咁啊用嗰啲波波圓形嗰啲啊。OK， 好啦，切咗佢先。定呢度咧，我哋又唔要啦，打斜咁樣去切，咁個定就冇咗噶啦。好。跟住呢一個咧留翻嘅一個人食差唔多啦呢度。跟住切洋葱啦，洋葱又個丁唔要啦。
跟住咧切絲咯，幼啲啦。跟住炒散個洋葱，好又放埋喺度啦。最後紅蘿蔔色嚟嘅啫，你都知道我唔係好中意食蘿蔔噶啦。OK， 最緊要咧，記住切呢個紅蘿蔔嗰陣時咧要切薄啲，因為咧紅蘿蔔咧就難煮得熟嘅。如果你就咁炒嘅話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整得薄啲啦、幼啲啦，咁佢熟嗰個時間咧就會短咗啦。咁你可以容易啲做啦，搭好佢啦，跟住咧再切絲啦。OK， 好啦，呢啲唔要啦。好，我哋嘅蔬菜咧經已搞掂啦，而家咧我哋就搞嗰個 yakisoba 嘅汁啦。yakisoba 日式炒麵呢一個汁咧，有好多人可能話：喂，其實出去買一支咪得咯，使鬼你自己喺度搞咩？自己搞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你可以控制所有嘅味道啦，鹹啲、甜啲、酸啲 ，up to 你。出邊買方便咁啊，但係咧，假如你覺得哎呀唔夠酸，落多啲咧太鹹啦，咁啊跟住咧你又驚太鹹，落少少，但係又唔夠酸喎。有好多呢一個咁嘅問題出現㗎，我試過啦。咁於是乎咧，自己做好過。但係 yakisoba 嘅汁係咪真係咁難做咧 ？No，very easy 嘅噃。嘣！呢啲材料咧，基本上你喺普通超市都買到㗎啦。OK， 好，攞個碗出嚟調教下啲汁先。哇！呢個碗得唔得意啊？幾靚啊！喺英國買翻嚟嘅嗰啲 Borough Market 嗰度買㗎。OK， 好啦，我哋咧首先就放咗啲蒜蓉落去先啦，跟住砂糖，然後咧醃汁，呢個好緊要呢個，跟住豉油，然後蠔油，跟住咧滴咁多茄汁，然後我哋撈勻佢啦。好啦，盡量咧就搞到嗰啲糖咧溶晒，勻勻為止。OK， 搞掂，咁啊又擺佢喺 1-2 corner 咧，等佢啲味道咧混合下先。而家咧我哋去再搞下個麵啦噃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咧就燒熱一個平底鑊啦吓，咁我哋咧就用呢一個中至到中慢火咧去做呢件事嘅。嗱，用啲水試下鑊得未先？哇，正！跟住咧我哋就放下啲油啦，然後咧我哋就將我哋嘅麵放落去。嗱，因為我呢個鑊咧傳熱好好，咁於是乎咧我個火就會細啲。我咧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就要將啲麵咧煎到佢有少少窿啦。OK， 嗱，落咗去之後咧，有機會去黐你嗰個鑊㗎，但係唔好擔心，我哋咧由佢喺度煮一陣先，佢自然咧就會離開嗰個鑊底㗎啦，嗰個麵條啊，我意思係 OK。咁所以咧放咗落去之後，由佢喺度煎一陣，到大概2分鐘到啦。咁你可以咧就用個筷子咧去撩一撩佢，睇下咦嗰啲麵條會唔會有少少已經離開咗嗰個鑊底咧，咁樣咁到時咧你就可以喐下佢啦。OK， 等一等啦。好啦，我哋咧撩一撩，嗱，你都會見到咧嗰啲麵咧開始離開到啦。咁我哋可以攞個鑊鏟咧去鏟翻起佢啊，冇錯啦。OK， 好靚啦。鏟翻起咗之後咧，嗱，如果你好擔心好難離開到嘅話咧，我哋咧加翻少少水，跟住咧熄火，所有麵咧都可以甩噶啦。OK， 咁你繼續咧揾翻個鑊鏟去鬥一鬥佢，然後咧放翻落呢一個燒機度。OK， 好，放翻落去先。嗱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由佢喺個燒機度咧，再擎一擎佢。Alright， 咁啊跟住咧我哋就再去做噶咯噃。其實我哋將個麵咧輕輕上色就 OK 噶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正式去煮一煮佢咯噃。好啦，清洗咗個鑊之後咧，我哋又燒熱翻佢啦。燒熱翻之後咧，我哋又落啲油咯噃。用緊咧呢一個中火啦。咁啊第一樣嘢我哋放嘅咧就係放啲洋葱啦、紅蘿蔔啦，呢兩樣嘢炒一炒先，大少少個抽佢先啦。好啦，洋葱炒到半透明咧，我哋就可以加我哋少少椰菜咯噃。好，撈埋去炒。好啦，又將佢撥埋一邊咯。跟住咧落多少少油啦，然後就放我哋嘅豬肉啦。好啦，好正啦。跟住咧又炒一炒佢咯，撈埋啲菜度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咧就放個麵喺側邊咯。哇，正！然後攞你頭先嗰個汁出嚟啦，倒喺你個麵上面，撈勻佢啦。跟住咧再將你啲菜啊、肉啊撈埋佢。
Yakisoba 搞掂。食嘢啦！哇，攞翻下豬出嚟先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加咗啲堅魚碎喺度，哇！撈埋呢件食就正喎。當然咧會放啲薑又好食啲啦咁樣，但係咧我又一般嘅啫。OK， 咁所以咧咁樣我已經覺得夠晒啦。好，食嘢啦。好味。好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味道啱啱好，我覺得對我嚟講咧好好食。一流啊！真係要跟下啦。呢一個咧宵夜真係好正啊。OK， 仲有呢一個咧係一個人嘅啫，係我一個人啊。你哋可能係2個人食都得嘅嚇。記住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夾多豬。